你應該睇嗰個咩還咩愛嗰度前嗰條。要慢慢望下，咁樣咯。哇！拍到好似好勁咁。好靚咁喎啲景。咁遠啊！飛翻起嚟喎，真係。佢會有咩嘅？即係如果有咩問題都可以自動。啲船好似好搞笑拍到。跟住呢度啦，跟住可以呢個就係嗰個幻愛呢個咯，見唔見到？睇唔到佢喺邊。真係好細喎，佢係飛到好高之後就會睇唔到嗰啲。